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B。本來咧我喺嗰邊拍緊片嘅，但係啱啱撞正細路仔咧放 lunch， 咁所以就要搬竇。其實頭先已經拍咗一輪嘅啦，我又驚影到啲細路仔入鏡喎，因為盡量都唔想影到人哋啲細路仔入鏡啊嘛。咁所以咧就搬咗竇，而家重新再拍過啦。見今日天氣咁好，咁梗係要出嚟食下嘢啦，係咪？你知我哋加拿大夏天數埋3-4個月嘅啫嘛，基本上由可能都要到5月尾先至開始暖，真係叫暖，跟住到10月已經基本上又凍翻嘅啦。咁難得有得出嚟咧，就要吸收下啲維他命 D 啊！咁今日咧就去試一間新，應該唔係話新鋪，係一間新嘅分店。咁其實呢間鋪頭咧都開咗一段時間嘅啦，不過佢嗰啲其他嘅分店咧都係喺 Yonge and Finch 啊、Downtown 啊、Mississauga， 我就好怕落 Yonge and Finch， 因為嗰度泊車真係好難。咁所以咧佢今日我趁住佢列治文山呢間分店開咧，即係開咗1個月度啦，所以即刻嗱聲去試下先。咁呢間就係位於列治文山 Times Square 裏邊嘅 Monga 炸雞，英文係 Monga， 中文咧我就真係唔知點讀啦。國語我查過個正音就應該係讀盲沙，但係咧我覺得呢個應該係台語嚟嘅，咁所以佢英文都叫 Monga 啦，係咪？廣東話我就真係無從稽考啊，真係揾極都揾唔到點讀啊。咁其實呢個咁特別嘅名稱咧就係台北市入邊一個區嚟嘅，咁佢哋亦都話台北市咧其實就係發源於呢一個區嘅，其實就係 build around 呢一個區咁樣，所以咧佢係一個好地道嘅台灣風味嘅地方。咁佢呢度呢個炸雞用咗呢個名咧，其實都係想話俾大家聽，佢係好地道嘅台灣風味啦。咁我哋一齊嚟睇下佢係咪真係咁地道咧？咁既然話得賣台式炸雞咧，其實就即係嗰啲大塊，好似塊面咁大嗰啲炸雞啦。咁你見到佢呢度呢塊炸雞都有我2隻手掌咁大，咁基本上 size 咧佢就合格噶啦。我記得好幾年前就有一間台灣嘅過江龍啦，咩豪大係嘛？咁佢哋就係正宗嘅台式炸雞啦。咁呢一間咧我就真係未試過 ，actually 嗰間我都未試過，我第一次食台式炸雞嘅啫。咁但係呢一間咧我就覺得佢應該唔係過江龍嚟嘅，因為我睇過嗰個網站咧，佢都冇話係台灣過嚟開啊，完全冇嗰啲嘢嘅，所以應該係一個本地起家嘅一個集團。咁 anyways 未試過仲好，因為咁樣咧我就可以完全係一個冇經驗咁去試啦。咁同埋可以睇下同我心目中諗嗰隻台式炸雞一唔一樣啦。咁首先試咗佢嗰個馳名嘅炸雞扒先啦，因為你始終試呢啲嘢梗係試佢最 signature 嘅嘢啦，即係起家嘅嘢啦。咁所以通常我試呢啲嘢咧都會試原味嘅，我覺得試原味嘅嘢咧先至試得到佢嗰個真正嘅功夫喺邊度。咁我今日醒下自己帶咗刀叉，唔使喺度用手咁核突啊，因為你知炸雞呢啲嘢都係油淋淋噶嘛。嗱，呢個就係佢嘅台式炸雞啦，我就啱啱呢個位係比較薄嘅。咁我諗脆唔脆，大家都已經聽到嗰啲聲啦，夸夸聲。脆咧就真係幾脆嘅，但係我成日認住咧台式炸雞係嗰一種嘅，即係個面頭係沾滿咗地瓜粉，即係好似鹽酥雞嗰種一粒粒起粒嗰啲。但係佢呢個唔係嘅，係一個滑嘅粉漿嚟嘅。咁個雞本身咧都嫩厚嘅，都有雞味，都仲有肉汁 juicy 嘅。咁但係以炸物嚟講咧，我就覺得佢真係比較油咗少少，因為你都見到佢嗰個紙袋咧，其實都幾多油。咁我都知道炸嘢咧通常都係會比較油淋淋啲噶啦，但係油淋淋之中都有啲冇咁油淋淋，而佢就唔係屬於冇咁油淋淋嗰一隻啦。調味方面咧就我覺得佢就比我想象中嘅台灣食品係淡口喎。我發覺近呢排開嘅台灣食品喺多倫多開嘅台灣食品咧都好似比較淡口少少，因為唔知係咪佢哋想迎合翻啲即係大眾化嘅口味，所以好多時喺食材啊調味方面可能佢哋都已經改良咗。咁佢呢度嘅炸雞嘅調味咧就係好重嘅胡椒粉啦，因為我呢個係胡椒鹽啦，咁胡椒粉好重啦。咁其實我都食到應該係有啲味精嘅啦。咁另外就係佢有啲五香粉啊、淮鹽啊嗰啲都幾香嘅。咁同埋有少少帶甜嘅，台灣食品咧好多時都有少少帶甜，我自己覺得啊。但係 overall 嘅調味咧其實都算係淡口嘅，即係唔會話食落去好鹹要即刻扒啖飯，佢就唔會嘅。就咁空口食個雞扒都冇問題。咁鹽酥雞就係我想象中嗰種，即係個面沾滿咗地瓜粉，所以你見到一粒粒嗰啲咁嘅炸雞啦。佢個鹽酥雞都唔錯，同一樣亦都係調味係比較淡啲嘅，咁但係都幾香口、幾脆、幾好食。但係咧我就覺得即係食落去嗰個粉感咧就好似重咗少少，不過乾身過嗰塊炸雞扒喎，所以個鹽酥雞咧其實某程度上我覺得仲好似好食過塊炸雞扒咁。最後啦，試埋個包嗰個 X， 跟住一個剔手邊一個咩叉包，係咪叫叉包？咁我今日買呢個咧就係蝦肉，咁上次喺漢堡即係萬錦廣場嗰間漢堡咧都試過個蝦肉包啦，嗰個真係唔錯啊！睇下你呢個可唔可以媲美得起先。
咁啊呢度嗰個蝦包咧就係好似個饅頭皮夾埋嗰一種啦。咁啊入邊就有啲生菜啊、青瓜啊、少少甜嘅沙律醬啊，同埋嗰塊蝦餅。基本上食落呢個蝦餅都算脆啦，亦都唔會話太過腍油。但係呢個蝦味其實就冇乜。雖然佢入邊全部都係蝦肉，但係啲蝦咧本身就唔係話好有鮮味嗰一種啊！咁其他嗰啲配料咧，基本上就令我諗起有少少香港以前快餐店嗰一種熱狗啊，即係嗰啲生菜、番茄、沙律醬嗰一種咁嘅配料。其實新鮮食都 OK 啦，不過我未必會再買多一次咯，因為都唔平，嗰個包都要599。好啦，咁快就試咗幾樣嘢，因為佢嗰度其實都係一個快餐店嘅形式啦。除咗有炸雞扒啊、鹽酥雞呢啲小食之外，其實佢仲有埋炸雞嘅，即係好似匹牌 KFC 嗰一種咁嘅炸雞嘅，雞翼亦都有。咁但係咧我就食唔到咁多雞啦，真係。咁咧有機會嘅話，或者觀眾麻煩你哋去試下，試完之後可以喺下邊留言，大家分享下嗰個食後感受。啊，咁爭啲唔記得講價錢咧，我就真心覺得係偏貴嘅。基本上你一個人行入去咧，冇翻10零20蚊，你都出唔到門口噶啦。大家自己參考下，咁你自己衡量下，覺得貴唔貴啦？呢啲就見仁見智啦。但係我自己就真心覺得係貴咗少少嘅，尤其是以一個快餐店咁嘅形式。啊，仲有一樣嘢想講喎。咁最近有幾次咧，其實喺街嗰度都有撞到啲觀眾啊，咁佢哋都好 friendly、好友善咁樣走埋嚟同我打招呼。咁我亦都多謝你哋同我打招呼，我亦都好開心，因為可以即係同大家有一個真實嘅交流，唔係話隔住個熒光幕。咁但係有陣時咧，你見到我個樣可能會有少少驚訝嗰啲，其實係因為我完全冇諗過喺街嗰度會有人同我打招呼，所以有陣時我個樣可能會有少少驚訝呆滯咧。咁就希望大家見諒下，我就唔係話唔中意唔開心嘅，我純粹係因為個人好驚訝嘅啫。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多謝晒大家收睇。如果係中意嘅話咧，就記住去訂閱、讚好、留言、分享咯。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啊，仲有一樣嘢爭啲唔記得講添，因為佢哋而家都仲係一個 soft opening 啦，所以就如果你上網用佢嘅 app 去嗌嘅話咧，第一個 order 係有20% off 嘅。咁如果大家譬如話去之前已經睇咗呢條片嘅話，咁就可以 download 咗佢嘅 app 先至嗌啦，咁就可以享受一個20% off 嘅優惠嘅。係啦，係咁先。Ba ba da ba da ba da ba ba.